善莊72冊嘅蘇東坡嘅全集嚟，係呢個圖齋上書仿。呢個幾多年嘅？呢啲係呢個又係1908年啊，一個光緒嘅，跟住宣統年嘅。繼續翻嚟由安樂居呈現嘅不老80啊，跟住依紮書咧，其中咧有一本書咧，我覺得幾特別嘅，叫《白鴿票》啊，大家聽就聽得多，究竟係乜嘢嚟？一陣間就會講講啦。咁仲有咧就係一陣間咧會有一個咧就係1908年嘅蘇東坡全集，另外咧有一幅圖犀利啦，大觀園嘅精細圖都係一陣間會呈現喺大家面前。好，而家繼續咧就請嚟社區歷史書收藏家 Victor 上嚟講講啦。好，繼續啦 Victor， 白鴿票啊，頭先介紹咗好多歷史嘅書籍啦，真係好犀利。呢本白鴿票啊，真係聽就聽得多啦。咁啊，究竟白鴿票又係點咧？咁呢個白鴿票咧，首先要講下本書咧，佢彩色印刷咧，我覺得第一次見到本地嘅早期華人出版嘅書。咁咧佢就講明咧係中華民國14年，即係1925年喎，金山大埠咧，即係三藩市咧。發明公司印嘅，咁我記得我僆仔嗰陣時咧，喺刀板街喺 Buddha 隔離嗰個酒吧隔離咧，有間係賣呢個聖誕卡嘅，賣文具嘅，咁就係發明書局。咁咧佢話內附大埠嘅呢個全慶堂啊，同埋呢個兆雪堂啊，佢哋嘅規條喎。咁啊，我懷疑呢兩間應該係個賭館嚟㗎啦。哦 ，OK， 係嘛？佢啲堂口就應該係。當年提供一個康樂大生意，係啦，康樂部係咪先？係啦，好精緻，因為首先咧，你用揾人攞毛筆寫，小楷，寫完挑黑，跟住再印上去嘅。咁咧佢冇講係邊度印，可能係三藩市人都唔定。咁咧佢又會講到咧，譬如咧。你點樣玩？因為我自己就冇倒開嘅，就唔係好識。佢啲字花啊，成日之類啲咧。字花係啦，以前香港好似叫字花係咪？我唔知係咪一樣嘅咧？如果我哋有觀眾咧係知道嘅話咧，歡迎啲觀眾咧就可能俾少少資料我哋啦。咁佢見到啲 number 咧，你咪似以前喺香港或者甚至乎我哋啲華人社區寫啲中文嘅數目字咧，蘇州字碼嗰啲咧嚇，咁啊呢啲可能你細個喺香港，你仲記得。呢啲就係咁寫啦，係咪？當然當然係。咁啊呢本係好有趣嘅，好有趣呢個係。咁多年嚟咧，有啲係教授，有啲係自己喺圖書館揾翻嚟嘅。最近咧，鄭國和教授咧先生咧，佢就俾咗阿黃可兒先生，佢已經走咗好耐啦。咁就有好多中文書，咁其中一套咧就係善莊72冊嘅蘇東坡嘅全集嚟，係呢個圖齋上書。呢個幾多年嘅？呢啲係呢個又係1908年啊！我今日真係查過佢啊，對翻咧佢個年號咧，因為光緒嘅，跟住宣統年嘅，佢咧都係好得意啊！佢編嗰陣時仲係光緒帝，跟住編好咗啦，要印啦，就到咗宣統帝啦。啲字咧係非常之靚，即係仲保持到喎！呢啲真係係啊，同埋喺三藩市我哋啲天氣咧，如果你冇咁潮濕咧，其實仲好過喺港台嗰啲中港台嗰啲書。多謝大家咧，就支持我哋呢個不老80嘅節目。咁大家如果睇緊電視嘅話咧，你又想同我哋直接互動咧，記住可以掃一掃呢個二維碼。咁啊，仲有另外咧，如果而家睇緊 YouTube 嘅朋友咧，記住睇睇下邊嘅資料，亦都可以係連結到我哋噶。咁啊，記得點讚同埋訂閱啦。呢個亦都係喺華埠圖書館一次咧義賣舊書咧就執到嘅，又係。哇！呢啲好似以前睇《神雕俠侶》嗰啲心經咁樣喎，真係。係啊，所以呢個咧又係嗱有講噶啦。第二就講民國19年，咁啲字咧係非常之靚。咁所以咧，咁啊呢個咧就係佢講下就我以前喺北岸區樓上，我個街坊個鐘太，佢個姨丈都好大啦嚇，佢都80幾啦。咁佢個姨丈咧以前係國軍將領，佢本身係北京人，咁啊跟國軍就走到去中越邊境，咁咧就喺49年嗰陣時咧去咗北越南啦嚇，又走到去南越，咁咧就喺教會學校亦都有教中文嘅。咁但係咧佢咧我都佩服佢，佢係跟住軍隊嗰陣時咧，呢個伯伯咧喺呢度有好多舊書，咁佢走咗，我就去到屋企，佢個女就話：你攞啲書啊咁樣，因為咧好多而家連捐都冇人要。冇錯。咁咧呢個咧。金玉緣啊，咁好多人可能未必知，佢就係《紅樓夢》。即係金玉緣就係《紅樓夢》。係啊，另一個 title 嚟嘅。OK。咁咧或者你幫手。咁啊呢度咧就有個彩色
印刷紅色嘅，哦哇！大觀園嘅圖喎。 OK 咁啊我今日喺網上咧亦都揾到咧，喺南京嘅科舉博物館入邊咧，佢都好似 keep 咗一套呢個書，喺大陸都比較難揾而家，因為呢個都係清朝嘅同埋1908年啊。好耐冇聞過呢啲舊書味啊！係即係頭先啱啱一打開呢張嗰陣時咧，係咪打開啲書嗰陣時咧係啊，嗰種書味啊！雖然佢個紙質咧就黃一啲，但係經歷咗咁好多年艱辛啊，係咪？好多年。由佢喺北京喺大陸去到越南，越南再嗰陣時佢哋華僑又走難，跟住又嚟到美國，可能命仔都冇，但係佢係拎咗好多中文書，因為佢嘅教書。係，哇！即係今日介紹咗好多唔同嘅書籍啦。係啊，其實應該好多謝你，即係幫我哋收藏呢啲書。冇即係頭先你都講過，有啲人可能佢哋覺得啊，啲就係下一代啦，新嘅一代佢覺得啊，可能佢啲老人家留低嘅書冇乜用啊，不如掉佢啊，或者好多時我諗佢哋掉咗佢哋未定，但係其實佢唔知原來好有歷史價值。啊，好彩咧，阿 Victor 咧就係收藏家啊，收藏晒啲咁有歷史價值嘅書。而家就呢幾個月，呢幾年啊，呢幾年好多朋友，可能佢哋啲親戚啊、朋友啊、爸爸啊、媽媽啊過身，好多時都會接到電話，有冇興趣啊？知道揾你啊？係揾我啊！咁我就好似一個 refuge 咁樣樣，就收藏下呢啲書。但係你而家屋企要幾大去裝你咁多嘅書咧？托賴有少少位置啦，都仲有少少位置啊！係啦。咁希望你可以繼續幫我哋嘅社區又其實都係幫我哋華人啊，去繼續收藏呢啲咁有紀念價值書。我真係好想有機會可以攞去睇下。係其實有時睇唔係睇佢啲內容，即係我會中意睇佢嗰個包裝，睇佢嗰個歷史嘅感覺。即係有啲咧，好似今日呢本，我再去揾，我次次搜集，今日連 Google Goggles 揾佢咧，都係冇任何。因為你已經好似佢嗰種 design 啦、設計啊，或者佢入邊嗰啲紙啊，或者你會睇到佢嗰個歲月嘅洗禮咧，其實嗰啲都係一啲好大家值得去睇一睇嘅嘢嚟。今日多謝晒啊 Victor，真係今日好開心可以上嚟你介紹咁多書籍。其實我知道咧，你仲有好多唔同嘅收藏，咁啊，但係書咧一定係你最多可以同大家分享。其實咧出邊仲有另外一啲書，冇辦法今日真係講唔晒。希望下次有機會你上嚟再同我哋分享一啲舊嘅書籍，同我哋華人社區歷史。頭先我哋講到好多啲歷史，其實都好值得可以傾一傾講一講。OK， 多謝晒你 Victor。Thank you。OK， 多謝晒。 Thank you。好啦，今日多謝晒 Victor 咧上嚟同我哋傾偈嚇。其實好多長者咧都有時同我哋傾開偈咧，就話哇好中意你哋喺安樂居嗰啲書籍啊，因為有啲係歷史書啊，大家睇到咧就係因為好多有時咧佢哋話長者咧係好中意睇呢啲歷史或者有啲歷史價值嘅書籍。咁其實亦都可以咁講啦，好多人就話家有一老如有一寶啦。其實書籍亦都係嘅，有一啲咁有歷史價值嘅書入邊有好多好精深遠大嘅智慧咧，都可以喺啲書度睇到嘅。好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想睇多啲啲書咧，咁冇辦法啦。Victor 係佢啲私人珍藏嚟嘅，但我知道咧，其實三藩市圖書館咧都有一啲好珍藏嘅中文嘅歷史書啊，或者好珍貴嘅書，大家可以睇到嘅。咁今日多謝晒咧，就係 Victor 上嚟同我哋傾偈。下次希望佢咧又上嚟咧，同大家介紹下佢啲珍藏。其實都係嗰句啦，好開心佢可以幫我哋華人社區咧去收藏呢啲咁有歷史價值嘅書嘅。